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今集我哋就做 Chicken Consomme 清雞湯。咁台面上呢一堆材料咧，就係 for 呢個清雞湯用嘅，即係呢個 Chicken Consomme。咁我哋會用到雞胸肉、蛋白、洋葱、紅蘿蔔、西芹同埋我哋本身熬好嘅雞湯。咁跟住我哋咧就需要將所有材料切到好細粒嘅，因為我哋要將啲材料同埋免治雞肉撈埋一齊嘅。咁呢3款基本材料大致上就切成咁樣噶啦，全部切粒粒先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會處理雞胸肉啦。咁呢度就會2塊雞胸肉，約莫600g。咁而處理雞胸肉要留意嘅就係，我哋要將雞胸肉上邊所有嘅肥膏切咗佢。因為如果你啲肥膏切得唔乾淨嘅時候，你去再做 consomme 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一堆油出翻嚟噶啦，咁就會令到個湯冇咁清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將所有雞胸肉上面嘅肥膏清除咗佢先。之後我哋將雞胸肉切粒，因為我冇買到免治雞肉，咁所以我就需要自己去 blend。咁如果你哋買到免治雞肉嘅時候，咁你哋就可以唔需要做呢個步驟噶啦。咁我就將啱啱切成粒狀嘅雞胸肉擺落去，唔使 blend 到太溶嘅，純粹 blend 到好似免治雞胸肉咁樣就得噶啦。只要佢冇塊頭先嗰啲大塊咁樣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先將佢倒翻出嚟先，需要2隻蛋白，跟住就可以將頭先所有材料擺晒落去，用手同個免治雞肉搓勻佢，跟住落埋蛋白。蛋白其實係一陣間會有吸附嘅作用啊，可以將雜質吸晒佢嘅。咁雞胸肉就會再俾翻啲味落個雞湯嗰度嘅。咁要猜到幾時先至話得呢？咁其實你只要猜到大部分嘅菜碼，即係嗰啲菜粒啊，已經俾同個雞胸肉混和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噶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因為我哋個雞湯仲係比較凝固啊，未係好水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先溶解翻少少。我哋會攞一部分去煮翻溶少少嘅。咁但係喺煮之前咧，我哋就可以先將面頭一浸油滗走佢，見唔見到係好啫喱狀噶？咁我哋就倒一半左右啦。咁我哋唔係而家要煲滾佢嘅，因為如果煲滾咗佢之後呢，咁我哋撞落去個免治雞肉嗰度嘅時候呢，就會將嗰啲肉淥熟咗噶。咁我哋而家嘅目的主要係煲翻溶少少呢一盤嘢先。見唔見其實已經差唔多已經溶晒噶啦。所以其實我哋如果自己做雞湯都可以噶。咁可以攞個法攪一攪，咁已經溶晒噶啦，入邊已經。咁跟住將啱啱嗰個暖暖地嘅雞湯倒翻落去呢度。目的係撞翻凍佢少少啊，同埋可以將剩低嘅雞湯都可以變翻做液體。跟住個步驟就係攞個湯煲，將啱啱個 mix 平均咁夾喺個煲底嗰度先，將個雞湯喺中間嗰度撞落去。見唔見個肉餅其實係浮起咗㗎？而家已經曬落去啦。咁跟住將個肉餅輕輕咁撳一撳翻佢落去。因為點解要將個肉餅撞一撞起佢上嚟呢？其實因為驚你黐實太實嘅時候呢，一陣間你一開火，咁你煲底佢係 direct heat 噶嘛，咁你就會好容易將個肉餅煮到黐實咗噶，同埋會燶啊，有機會將個底煮到。咁所以我哋要將個肉餅沖一沖上嚟先，之後我哋就攞去煲啦。開始一開始我哋就用中火先，因為如果你一開始用猛火呢，就有機會煮燶咗個肉餅㗎，真係會即係煮到佢黐底啊，或者會 burn 咗。咁跟住我哋會輕輕攪一攪，務求將個底部真係刮一刮乾淨可以，同埋可以攪碎少個肉餅，方便佢一陣間吸附啲雜物就可以，但係就唔好太大力攪，用水攪散佢就仲可以噶啦。咁跟住然後等佢沉澱，因為如果個肉餅咧黐住咗個底咧，佢唔會浮翻上嚟噶。咁你打邊爐都知啦，大家。咁你啲肉熟咗嘅時候，佢浮翻上嚟噶嘛。咁如果個肉係黐死咗喺個底，佢唔浮上嚟嘅時候咧，咁你個底咧就會燶晒噶啦。咁你個湯就會有陣燶味嘅到時。咁我等佢滾一滾先。咁而家可以見到面頭其實有好多泡泡啊，好多雜質浮咗出嚟噶。因為其實有個蛋白喺入邊，佢已經將呢啲泡泡凝固咗，佢嘅上邊可以浮面咯。咁我而家就要等佢滾起之後，然後我哋一樣係要 simmering佢半個鐘嘅啫。今次只需要啲雞肉亦都開始浮緊面噶啦。而家個工作就係唔好成個面冚過晒佢，
咁我哋只需要間唔中喺中間刮一刮翻個窿仔。所以有時點解會聽到話我 consomme 如果靚嘅時候，我中間會有隻眼㗎咁樣樣，隻眼就係其實指中間呢一個窿啦。因為開翻個窿仔，我哋先睇得到我哋個湯而家有幾清啊。咁如果個窿仔有啲雜質，冚過咗嘅時候唔緊要嘅，只需要將嗰啲雜質撥一撥佢過去側邊或者潷起佢，兜翻上頂咁就可以㗎啦。因為如果你成個面呢都冚晒，你睇唔到嘅時候呢，你好難判斷到你個湯到底仲有幾濁、有幾清同埋有幾滾啊。因為我哋唔可以俾佢大滾嘅呢個湯，我哋只能夠係simmering佢嘅啫。咁所以我哋不斷咁將啲渣雜質撥去側邊。咁個湯亦都開始準備滾啦。而家已經，我哋開翻中間個窿仔先，都見到雞肉已經浮晒上嚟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轉做細火，由佢慢慢煮半個鐘。咁但係喺屋企，如果你話我個殼好似我咁樣樣嘅情況，個殼太大喎，咁樣樣我刮唔開中間喎，咁點算呢？我哋可以用一隻羹仔幫手將佢撩一撩開，開翻一個窿仔，可以睇得到個湯嘅。咁就可以㗎啦，但係亦都係啦，記得要時不時將中間嘅雜質撥一撥翻去側邊。而家話口面有一嚿浮咗上嚟擋住咗啦。咁我而家就等佢慢慢simmering半個鐘。咁而家約莫已經煮咗20分鐘啦。咁可以見到個湯其實已經係好清㗎啦，差唔多可以見到個煲底。咁我哋再煮多佢10分鐘就可以撈渣㗎啦。咁而家就已經半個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將我哋呢個清雞湯過一個渣先。應該就係我哋喺屋企所做到嘅清雞湯啦。咁其實你見到係清到已經係見到個底㗎。咁對比翻起之前我哋個雞湯係白蒙蒙一片嘅，而家已經係清到見底㗎啦。我哋呢個過程就叫 consomme 咯。最主要就係雞肉同埋蛋白嗰兩樣嘢去吸收咗大部分嘅雜質，令到而家一個湯清到好似水咁樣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有濾布就更加好啦，因為可以將更加多嘅雜質隔咗佢嘅。咁因為我屋企冇濾布啊，咁所以我就會用隔油隔去將雞湯裏邊剩餘嘅雜質再夾埋出嚟。咁而家你都見到我個篩上邊呢係啲白蒙蒙嘅雜質啊。咁其實隔油嗰個篩呢，其實已經個密度係好高噶啦。咁已經盡量再隔多一啲雜質出嚟嘅。咁嗰一啲呢，其實有啲係肉碎嚟㗎。因為呢，我哋免治肉呢搞完之後，佢有啲肉係變咗好細、好細、好細嘅纖維啊，或者肉碎仔咁樣樣咯。咁同埋有機會係嗰啲蛋白質啊。咁最好就可以過一過埋咯。嗱，俾大家可以再睇一睇嘅呢一個呢，就係喺我自己屋企裏邊做到最大限度嘅清雞湯啦。咁你可以見到係比頭先更加少雜質嘅啦，係更加清晰嘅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